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好歡迎咧，大家咧又嚟到我哋今次香港仔官學校第4屆嘅香工杯啊！咁今次咧我見到咧係歷史中咁多隊嚟撐我哋香工嘅學校，有40幾隊嘅。 今日咧，我好開心可以擔任評審。咁喺過程當中咧，我見到我哋香港學界咧係好有希望。我見到好多嘅小學老師咧都好用心去栽培年青人，而每個同學仔咧亦都係好用心去用盡佢嘅心思，希望喺個比賽嗰度咧攞到最好成績。今年係我第2年參加呢個香工杯，見到有咁多學生對科學嘅興趣同埋投入同埋熱誠。 我都覺得好開心，希望我哋可以薪火相傳，將呢個科學嘅精神延續落去。睇住咧小朋友參加比賽咧，都見到佢哋啦，從失敗中學習。咁唔係次次都咁順利㗎，就係唔順利，讓佢哋有一個學習嘅機會，讓佢哋咧更加發揮呢個團結嘅精神。今日好多謝香港工業學校沈校長同埋同工嘅邀請之下，讓我哋嘅學生能夠出席今日第4屆香工杯嘅比賽。見到我嘅學生啦，同埋其他學校嘅學生咧，都好積極、好努力咁樣去訓練佢哋嘅 product， 希望喺比賽裏面可以獲得好成績。 可以參加呢個比賽，唔單止可以令我哋學到好多新嘅知識，仲可以令到我哋體會到團隊精神，同埋拎到個最佳團體精神大獎。佢哋幫我講加油，咁都係好值得嘅。今次嘅比賽令我學到我同同學仔之間嘅合作，增進咗大家嘅友誼同埋合作性咯。咁一開頭咧，我哋就諗住我都做咗好都有努力㗎啦。咁點知真係攞到亞軍喎，咁我哋就好開心啦。今次比賽係一個好好嘅經驗啦，應該要點樣一齊合作啊？點樣去訓練我哋自己，去可以下次拎到冠軍咯。希望下次都可以一齊參加。同學們咧，即係佢藉住呢個經驗咧，係繼續去努力啦，同埋將呢個經驗咧，去同其他佢自己嘅同學咧分享。我哋拎咗冠軍啦！我哋下年會繼續努力嘅。第4屆香工杯有45間學校參加，我都想借呢個機會咧，感謝咁多間學校嘅支持。我見到同學咧都好投入參加比賽喎，亦都有好好嘅成績，恭喜晒大家！請大家繼續支持香工杯。下一屆香工杯嗱，下屆香工杯等緊你啊！記住參加，等住你。香工杯。